距離比賽日只係得翻半個月嘅啫。咁但係羽橋頂到盡啊，都係跑到5K，即係一半路程。咁睇嚟 Anthony 真係要諗下辦法先得噃。哼！我而家已經跑得好快啦，我哋去跑步啦。今日唔使跑步喎，今日打拳喎。你憑你？咁我又真係睇唔出你有呢方面嘅才華喎。唔通我識如來神掌又周圍跑咩？都啱嘅。咁但係跑步還跑步，點解無端端要我嚟打拳呢？咁成日跑步我驚你悶啦，咁同埋鍛鍊唔到全身嘅肌肉。咁我今日就安排一個叫做交叉訓練俾你。咁我介紹阿明俾你識。哦，又係。拜拜。就係呢位阿明啦，唔係之前將羽橋條筋拉斷咁滯。咁其實佢本身都係一位泰拳運動員，咁仲分別喺5個級別拎過冠軍。唉，將羽橋擺落佢手上，睇嚟都係凶多吉少噶啦。橋，識唔識打泰拳啊？識，都係咁嘅啫。打兩下嚟睇下。停，拳並唔係咁打嘅，睇我啦。其實跑步已經可以帶動身體8成半嘅肌肉，咁但係泰拳係可以使用到全身所有嘅肌肉，而且咁樣俾羽橋試下一啲強度訓練，可以加強佢嘅肌肉，頂住啊羽橋！左右，係啦，左右，係啦，直盡量下身都轉多少少嘅，係啦，直去直翻，收翻去塊面度，係啦，嗱，咁呢個係直拳，好，我哋試下一次過不停打，轉多啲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咪好攰啊？繼續，1、2右膝，好冇？再嚟，1、2右膝 ，OK 喎，好，我哋試下1、2跳一步左膝，好冇？嚟1、2跳一步左膝，係啦，啊睇住我 ，OK， 係啦，跳，係啦，然後還原基本步，係啦，1、2 3 4，係啦，踢腳，係啦，轉多啲腰，踢，係啦。今日好犀利㗎啦，已經起碼打咗幾百拳啊，幾百腳㗎啦。今日表現都算唔錯，但係你睇下佢已經開始唔見人啦，佢已經唔想打啦。口裡說不，但鬥志很誠實。講完之後繼續打，仲足足打多咗成個鐘添噃。可以即係佢啲身體啲肌肉可能會比較差少少啦。如果會練翻好身體啲肌肉，會好啲嘅。可能佢一來少做運動啦，但係我對佢都係好有信心嘅。佢好快上手，學嘢都好快，冇問題嘅，加油！係身體唔好啫。嗱，咁我哋今日 training 就完啦。咁今日好多謝阿明同我哋一齊參加呢個訓練啦。咁我哋臨尾拉翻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由我帶領啊。好啊！哇，係咁都得。哇！做乜嘢啊？你哋喺度攞開，大啲，精神啲，你風水飯咁啊！攞開，大啲，呢啲咪報應咯。哇，咁都攞翻比賽俾你。